你先，你咁快，你講咁快？你咁好？夾硬排出嚟嘅真係。完全唔理我買嘅呢件衫仔。大舅母要唔要啊？呢啲係錄影嘅。你啊，大舅母要唔要啊？完全真係好啦，有時好得意嗰啲。男人唔使完全超流因為我就唔一次大舅母，就俾我多次機會大舅母。咦話喂佢兔仔牙嚟喎，像你大舅母。要唔要啊？哇！好驚啊！見到大舅母。佢一笑嘅啫。哎呀，冇啊，失敗。你想望住我，想過嗰度啊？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去大舅母度先。係啊，試下試下。你做乜啊？呢個仔仔？呢個都係 friend，真係呢啲真係 friend 啊！你做邊間啊？經常話自己 friend 係啦哇！喂呢啲好，出動呢個燈籠超數先。點啊？呢啲點啊？好，試下燈籠。嚟有嚟有。大舅母度。完全唔睬啊！以領轉背。你冇點解幫你唔到啦？呢邊有個呢個咩？喂，冇咁啊！Sam 我哋應該都姨媽啦係咪啊？姨媽制唔制？姨媽仔話笑住。咦？嗱，證明咩叫有血緣關係 friend 啲啊？喂，真係大舅母真係失敗。咁睇舅母仔，喂仲傾緊會幾長啊條片？哇！咦，都掂。嗱，絕對證明冇血緣嗰啲真係爭。好啦，得啦。